大家好，我係 Quinton 啊。今日我哋嚟玩 Minecraft，我哋呢個模組生存呢，係我精心挑選咗一啲我好中意嘅模組嚟玩嘅。咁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開始啦。咁喺一邊搜集物資嘅時候，我就順便同大家解釋下我裝咗啲咩模組啦。咁首先第一個模組呢，就係呢個 Pandas Falling Trees 啊。咁佢係會好似現實咁樣成棵樹冧落嚟，然後再保留翻佢原本啲木頭，咁係方便咗好多嘅。因為我平時自己好唔中意逐格畫木頭呢。咁今日第一集我最主要玩嘅模組會係象雲模組咯，因為佢係一個好適合前期發展嘅時候用嗰啲唔同嘅資源去攞啲好少少嘅工具咁樣啦。咁我哋而家嚟合成一個特殊少少嘅工作台啦。佢就係需要用一個模具同埋一個原木去合成一個工作台。咁呢個工作台有啲特別嘅，咁合成另外一樣嘢，呢個部件製作。Oh shit， 整多咗添，嘥晒啲木頭。仲有一個叫做工作站嘅，我哋未整啦。我哋而家畫翻啲木頭先。其實真係好爽咯，每次睇呢個木頭跌落嚟嘅時候，個動畫真係好正咯。其實好，我哋而家嚟合成最後一樣嘢。首先就係將3個模具放喺上面啦，然後4個木材放喺下面，咁就會出到一個工作站。咁我哋而家將呢3樣嘢放出嚟先，同埋呢個部件製作台啦，仲有呢個好特別嘅合成台啦。咁佢特別在就係你將兩樣嘢放咗上去嘅時候，佢就會貼喺上面，攞唔翻落嚟咁樣咯。我哋而家嚟整工具啦，首先將模板放喺上面啦，然後揀好我哋要嘅工具手柄。咁我哋整兩個，因為我哋整一個鎬一個斧頭啦，然後再2個綁定葉啦，跟住要一個鎬頭，然後過嚟工作站度將呢啲嘢掉晒上去，跟住合成出嚟就會有一把木鎬啦。然後我哋挖啲石頭去升級我哋嘅工具啦。呢邊挖住5粒先啦，應該夠用。好，我哋一返嚟，咁我哋就將原石放上去啦，然後撳我哋嘅鎬頭同埋斧頭，跟住首先我哋整咗把斧頭先啦。係啦，咁跟住象雲呢個模組好處係咩？就係你睇到啦，呢個係鎬。咁首先你放喺度，然後將個鎬頭放上去，咁你就可以直接換咗個鎬頭佢，然後呢內疚度都會補滿，跟住就唔使成日理佢整新嘅工具啦，淨係直接換佢個鎬頭就可以攞佢個內疚度同埋嗰啲升級咗嘅東東之後都會繼續 keep 喺度。咁我哋而家斬少少木頭先。好，咁我哋而家準備走。得幾好喎。咁係咯，最好就唔好喺夜晚留咁耐啦，所以我哋就決定而家去揾啲羊先，或者揾啲食物先啦。咁如果唔係好容易死。咦，有豬喎！衝過嚟，快啲 ！Nice， 有豬喎！哇，呢度係冰川地形嚟喎，其實幾好。我哋而家逃離呢個出生點。係喎，我哋可以睇下呢本材料與你喎。頭先佢有啲介紹咯，教學呢個最重要嘅模具咁嘅東東啊，就係2個木材再加2個棍咁樣。跟住呢個係部件製作台，就係咁樣整。跟住仲有呢個工作站、工匠站。咁部件製作台就係製作呢個工具部件啦。跟住工匠站就係咁整啦。然後呢個部件箱係廢咯，其實。然後1級近程材料，呢個係木頭同埋岩石咁樣。你睇佢個內疚度係唔同嘅，所以我頭先一開波直接換咗個石頭鎬頭。睇下佢同埋嗰個技能都會有唔同，即係好似呢個就會你喺內疚度咩變低嘅時候，佢會挖出速度快啲，但係傷害低啲，所以通常都係放喺啲鎬頭度咯。呢個大概就係咁。講到呢個象雲模組最重要嘅，梗係呢個冶煉爐啦。而冶煉爐係要非常之呢個焦黑石磚㗎嘛，所以最重要嘅都係要整水泥啦。水泥要點樣整呢？就係嗰啲落石啦，再加沙，再加黏土。所以其實落石好重要。我哋而家收集少少先啦。好，挖咗一組幾差唔多夠啦。我哋出海啦，喺天黑之前，因為都係怕啲怪物。出海嘅時候應該就冇咩怪物啦。Let's go！ 我哋測船撐咗15分鐘啦，之前15分鐘，
終於揾到一個大概似少少落腳點嘅地方，我覺得呢度可以做咗暫時嘅避暑所，我覺得係咯，睇落去唔錯。同埋我想講，呢度附近全部都係海咯，佢係完全冇任何可以落腳嘅地方，得翻啲島啊，跟住其實呢個都係島咯，但係呢個島算大啲啩，完全見唔到陸地咯，好唔中意呢啲地形。哦，哇！呢度係峽灣啊，幾好幾好，我而家游過去。點解我唞唔到氣嘅？我明明就游緊喺水上面，不過是但啦。好，就決定喺呢度啦。我哋首先而家要整咗呢個象雲湖都最重要嘅嘢，就係嗰個冶煉爐啊。首先我哋放低啲嘢先啦。而家勁多嘢喺身，我覺得可以整個箱先，因為真係太多垃圾喺度。好，然後一次過塞晒啲入去，跟住其實我仲想去搜集啲食物咯，因為食飽飯先可以繼續做嘢噶嘛。我哋而家過咗對面，然後又落雨啦，又夜晚，都唔知點算好。不如定係我哋而家搜集夠4個先，定唔知9個？哇！蜘蛛嚟啊！一桿即到，嚟第二隻，喂，升級咗喎！係咯，我裝咗個模組啦，佢嗰個張雲嘅，佢會升級啊，好多怪物，快啲走！我已經夠4個線啦，試下得唔得先？我而家挖個窿匿埋，執好張床先，因為真係太多怪，嚇死我！上面啲蜘蛛真係太多怪。我睇下佢個下佢有咩用先。加固係咩嚟㗎？睇唔到。我而家本書本書唔喺身上，之後翻先睇。我哋有4個線，4個線可以合成，嚇死我！如果合成唔到，等陣我哋而家整個床，跟住瞓覺，然後睇下出面有冇食物。各位觀眾，我哋終於有床啦！經過咗30個鐘之後，我唔知啊，我淨係知我自己玩咗好耐都未有床。過咗年，連續過咗2、3晚嘅好似，點解阻住？我瞓覺，終於 Oh my god！你睇下前面嗰啲成就已經多到，而家先甜蜜定。我哋而家嚟揾下啲食物。咁多位，呢度係後製嘅 Quinton。我想講，我自己揾咗2、3、4分鐘喺個森林度兜咗勁耐，咩動物都冇見到咯，唔知點解，勁黑仔咁樣，想點？唉，算啦，唔理啦。我哋而家落去收集一啲黏土先啦。唔好問我點解要用原味生存嘅嗰個鏟，因為象雲模組冇鏟啊，唔係冇鏟咯，係佢嗰個鏟勁樣衰，所以我唔想用嗰個，所以就用咗呢個先就住。好，我哋而家嚟整水泥。首先我哋將呢個黏土合埋一嚿先啦，然後放埋一邊，跟住沙咁樣放，然後沙粒就係咁樣放，落石，唔好意思，沙粒講咁係落石，跟住就會整一個水泥咁嘅東東出嚟，然後我哋就將佢放入熔爐度燒，咁佢就會變成呢個焦黑磚噶啦。呢個就係焦黑磚，咁焦黑磚係攞嚟整一個冶煉爐咯，但係我哋整冶煉爐之前要整一個細爐，就係熔化爐啦，就係呢個啦。其實係用焦黑磚圍住一個玻璃咁樣啦。好啦，就係咁樣，1、2、3、4、5，然後焦黑磚咁樣圍住佢放，就會整到個玻璃啦。然後將個玻璃放中間，跟住焦黑磚再圍住佢放，跟住就會出到我哋第一個細爐仔。呢個爐係熔化爐，我哋放喺隔離啊。咁呢個熔化爐呢，就係要一個加熱器先可以，或者燃料罐，即係呢個燃料罐啦。咁佢點樣整呢？佢要一堆焦黑磚圍住一嚿普通玻璃。咁我哋而家攞焦黑磚有玻璃啦。咁我哋放中間，然後圍住佢。爭3粒，我哋打陣，最後3粒咁樣放落去呢，就會攞到呢個燃料罐啦。咁我有呢個燃料罐之後，我哋就要去撈岩漿啦。好啊，嚟到呢個岩漿池，咁我哋就順便整一個地獄門喺度啦。我哋攞啲方塊先，身上冇 block。好，首先將一個木頭放喺度，然後放水桶，跟住挖咗佢，跟住就有呢個基底啦。然後我哋不如都係裝咗個咩先啦，因為就係夜晚啦，快啲翻去瞓覺。我又唔想點咗自己，跟住
係咯，因為地獄門都冇咩咁重要嘅啫，所以我哋翻咗屋企先啦。而家夜晚，我唔係好想死住，頭先唔記得帶床出嚟。好，我哋燃料罐放喺下面，然後呢個就 work 到啦，岩漿喺度，跟住可以燒嘢咁樣。咁我哋而家燒嗰啲銅先啦，因為我哋而家要煉銅啊，冇錯。然後要整一個嘴，等佢掹出嚟，就係3個咁樣放，就有一個焦住口啦。咁蹲下，然後撳住咁樣放，就會出到一個洞洞咁樣。跟住我哋除咗整呢個，仲要整一個盤啦，因為要接佢嗰啲液體咁樣。然後呢個盤就係咁樣做，要鍛造盤係。然後裡面有啲凸窿啦，跟住我哋話燒多少少入去。然後我哋而家嚟整呢個焦黑石磚，冇錯。跟住放入去，然後倒銅，跟住佢就會變成呢個冶煉爐嘅控制中心咁樣咯，呢個係最重要嘅嗰個洞洞。而家呢個冶煉爐控制器放喺度，然後呢，我哋要喺佢後面咧呢個位畫一個最起碼呢個係最細嘅啦，就係3×3嘅範圍咁樣。呢個就係冶煉爐嘅嗰個底座咁樣啦。然後底座要鋪滿呢個黑焦石磚、焦黑石磚。由於我喺度等緊嗰個焦黑石，爆咗喎個膏。好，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喺度直接行翻去嗰個工作站度維修我哋嗰個膏啊。首先將個膏掟過去，然後將啲石頭放喺度，咁佢就會直接維修好。最後呢個焦黑石磚咁樣鋪晒9宮格之後呢，佢個底座先至完成好。記住一定要鋪好呢個9宮格。同埋正常我哋圍住外面嗰一圈呢係用呢個玻璃，因為我唔中意佢實心咁樣，我睇唔到佢裏面嗰啲液體咧，唔係嘅，所以呢個會用呢個焦黑玻璃。焦黑玻璃係點樣整嘅呢？就係中間放一個玻璃啦，然後4個焦黑磚圍住佢啦，同嗰個液體罐係唔同嘅，因為液體罐要用多啲玻璃咁樣。我哋而家嚟整焦黑玻璃，玻璃放中間，跟住4個焦黑磚圍住佢，跟住我哋可以圍住呢個9宮格嘅東東咁樣，就係佢側邊放晒啲玻璃，咁佢就會成為一個冶煉爐。咁我哋而家爭幾多個啊？1、2、3、4，爭4個。嚟夠材料啦，咁我哋而家整完呢個玻璃之後，快啲圍好佢，咁就係1、2、3、4啦。跟住佢就成功係一個冶煉爐啦。咁你可以見到啦，佢得108個頂，好鬼細咁樣。咁因為呢個係淨係得3×3 9宮格咁樣，之後如果你起上去呢，越高就會越多容量咯。嚟啊，我哋起埋呢個地獄門，睇下個地獄會通去邊啦。咁首先呢，就係要挖咗嗰2個底啦，然後放兩桶岩漿落去，跟住就係攞呢個求其揾啲 block 啦，咁樣起一個咁嘅形狀大概。如果冇記錯嘅話，你放水喺度。哇，唔係啊，記錯好似唔係咁。好彩仲岩漿喺度，唔緊要。其實我諗下要點放先，係咪要挖咗下面個底佢？應該係啩。我哋嚟試一試。係啊，係咁放啊，要挖咗下面個底佢，跟住岩漿桶放。係咯，就係攞岩漿咁樣淋個地獄門出嚟啦，逐個咁樣，跟住收翻桶水，然後點火。跟住就可以入地獄啦。我哋睇下我哋呢個地獄嘅出生點係點樣先。好，咩地形嚟嘅呢個 ？What the fuck？點解會係咁高啊？其實幾好嘅，佢喺頭皮碎峽谷，但係有啲高咯。我哋翻去先，之後再嚟啦。我哋而家嚟整一個冶煉爐嘅焦住口，等2個銅咁樣放喺焦黑石磚放中間，就可以整一個嗰個出水口咯，可以叫佢。跟住我通常都習慣啦，就放左邊5個，所以我哋就係插埋呢個咁樣1、2、3、4，跟住佢都係照係一個咩？佢都係照係嗰個冶煉爐嘅結構度嘅，跟住就要放呢個出水嗰個焦住口啦。跟住係啊，放埋呢3個。跟住喺右邊啊，我自己個人習慣右邊係放燃料嘅地方，就係呢啲燃料咁樣放，然後佢都係算係計喺呢個冶煉爐度。咁佢呢個冶煉爐嘅燃料容量就會多好多咁樣咯。跟住我哋嚟喺第二層同第一層一樣啦，都係就咁一個9宮格外面咁樣圍住佢。咁
嗰個果頭其實係唔使放嘅，淨係需要咁嗰邊而家放埋佢第一個，拆咗呢個佢先，然後將呢個變成個紅料燃料放，跟住呢個就係第二層，第二層就會多九格嘅地方俾你燒嘅，同埋多啲用量。我哋唔夠水泥啦，而家已經頭先已經用咗好多，咁我哋睇下呢個史萊姆乾嘅東東先。我想升級啲武器就要整呢個工作尖咁嘅東東。咁史萊姆乾我覺得係最容易㗎啦，佢一個鐵一個焦黑用，要焦黑石同埋鐵再加呢個史萊姆方塊，史萊姆嗰個咩啊？就係碧空史萊姆球咁樣先可以整呢個史萊姆乾。咁碧空史萊姆球就係我哋頭先沿海都有睇到嘅嗰啲空島，史萊姆空島就會有，咁佢整兩個頂。咁我哋要整3個史萊姆乾鑽嘅話，就係要27個頂，咁即係14個鐵頂，14個用嗰個焦黑石鑽再加 OK。咁我哋而家準備一下，焦黑石鑽應該夠，鐵就唔知夠唔夠啦。好，我哋而家喺史萊姆度，我哋睇下先。我哋去最近嗰個下面正下方呢個就好似近啲。嚟而家出發 ，Let's go！呢個就係史萊姆空島，唔係空島，應該叫島咯，因為佢唔係浮喺空中。因為以前嗰個版本咧，佢係浮喺空中，所以習慣叫佢史萊姆空島咯。咁我哋而家到啦。咁首先我又清空咗一下呢個史萊姆空島裏面啲史萊姆啦，然後清咗隔離嗰啲史萊姆凝固塊，咁佢就會跌啲史萊姆球俾我啦，然後就開始裝呢個史萊姆液體咯。我唔知呢個叫咩，總之就係碧空史萊姆液體。然後就可以參考翻去啦，跟住都幾豐收嘅其實。而家我哋翻去，終於可以升級我哋啲裝備啦，唔係裝備工具啊。翻到嚟，好，首先我哋將啲桶倒落去呢個熔爐度啦，咁佢就會喺裏面自動幫你合成呢個史萊姆乾。咁係咯，而家唔夠鐵，我哋去挖啲鐵先。附近都冇咩鐵，得14粒，應該夠用啩。燒下，就咁掟入呢個熔爐燒咧，佢會俾多啲，好似每個鉛礦都會俾多3粒鐵锭咁樣嘅東東，即係佢會多啲嘅。跟住我哋就而家睇下夠唔夠呢個史萊姆乾，快啲啊，鐵啊，燒啊！嚟2粒耶，哇3塊，我哋仲多咗1塊，係啊。咁睇嚟陣間我哋可以將嗰個工具換成我哋呢個史萊姆乾嘅頭啦。睇下呢個就係史萊姆乾啦，放出嚟，哇，好得意啊！佢係黏嘅喎，佢可以彈嘅喎，哇！啊，等陣先，佢咪要鐵鎬啊 ？Oh no！咁我哋而家去換一換嗰個鎬頭先，畫唔到而家。史萊姆乾夠㗎嘛？我仲有2嚿 ，OK。咁我哋首先而家去呢度攞個模板，我哋要攞個沙嘅模板，因為我未有金嘅模板啊。咁沙嘅模板係一次性，我哋而家換成呢個鎬頭嘅模板，跟住就行過嚟呢度放呢個鎬頭模板喺度，然後倒佢嗰個史萊姆乾出嚟，咁佢就會變成一個鎬頭嘅，係咪先？史萊姆鎬頭咁樣，史萊姆乾鎬頭，好有啦。咁我哋而家就攞落去，將個鎬掟過去，將個鎬頭掟過去，咁佢就會有呢個變成史萊姆乾。佢係鑽石等級嘅挖格等級係，即係佢係算係最高，同埋有1040耐高度。Oh my god！ 跟住我哋有呢3個史萊姆乾方塊，然後我哋睇下點合先。呢個鐵尖佢嘅方法，要焦黑石，我哋啱啱學咗4粒，收翻啲玻璃，將3個史萊姆乾方塊放喺上面，然後焦黑石放下面，跟住就有呢個工匠站、工作站，咁我就呢個工作台就唔使要啦，我哋可以換呢個工匠站，跟住我哋就可以整我哋嘅新道具啦。我哋睇下先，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有咩 arrows throw 掉箭嘅，低人嘅手裏劍都有，開掘鏟冇錯，我哋就係要整呢個開掘鏟同埋大錘，最主要呢兩個啦，因為我呢兩個係比較中意，佢可以畫一個3×3嘅距離咁樣，咁佢要煙刃手柄同埋大板，咁我哋睇下，我哋攞個材料，攞木頭整煙刃手柄先啦，因為我哋而家整3個，係啦，然後要3個大板
大板我哋用石頭定係好咧？大板我哋用石頭啦，反正都冇咩其他材料啦，前期用住先啦。跟住呢個要一個咩啊？一個英文同埋一個唔知咩稿頭。我哋稿頭應該可以用史萊姆鋼，我哋試下先。攞翻嗰個沙模板，我哋要呢個錘頭，跟住將個錘頭放喺，同埋要埋呢個唔知乜鬼嘢。呢個我哋用石頭得㗎啦。我哋因為開個鏟，佢要維修嘅時候都有啲麻煩，所以我哋唔係好想整，唔係好想用嗰啲珍貴嘅史萊姆鋼啊，暫時唔係好多。然後整多幾個模板，以備不時之需啦，係咯。跟住唔係模板，大板講乜嘢？跟住放呢個稿頭模板落去，然後倒乾，然後我哋嚟合成一下。我哋將呢個大板放上去，然後將呢個石頭嘅東放上去，跟住有一啲開角鏟。佢特別在佢可以畫一個3乘3，我哋試翻下俾大家睇。呢個垃圾鏟啦，石鏟可以唔要，掉撚咗佢。跟住嚟呢邊啦，就係咁樣個3乘3嘅範圍，就可以一次過畫。錘頭有啦，我哋而家嚟合成一個錘仔。錘仔係類似稿嘅 version 嘅呢個開角鏟，即係佢都可以畫3乘3紋。我哋嚟試俾大家睇。邊度好咧？就呢度啦，順便整一整佢，就係咁樣3乘3，真係超方便咯。然後我哋而家嚟繼續升級我哋呢個冶煉爐咯。跟住我哋今日嚟到最後一個模組，我哋介紹嘅係呢個櫃桶模組啦。我哋而家嚟揾一下，冇錯就係呢個櫃桶模組，佢可以收集好大量嘅一個，即係收納一個好大量嘅材料咁樣。我哋而家整嘅就係呢個單格嘅。咁我哋首先要木材啦。同埋儲物箱，儲物箱放中間，然後木材上下咁樣6格，就可以整到呢個東。咁我哋而家放喺呢邊，放喺度，跟住好似有啲奇怪，我哋放過一格，跟住我會想放咩好咧？我哋而家將呢堆所有原木放晒落去呢度，咁你可以見到啦，佢哋係一個就可以放晒。跟住我哋拆咗呢個箱，我哋已經唔再需要呢啲箱，我哋淨係用嗰啲櫃桶嚟放嘢，因為我覺得可以方便啲。我哋示範一次點樣用。好啦，我哋蹲下撳左鍵呢，佢就會抽一組出嚟啦。然後你撳右鍵呢，佢就會放你手上面嗰組嘢啦。然後撳2下右鍵呢，佢就會放晒你成個背包嘅嗰一種物品入去嗰個邊。蹲下左鍵攞一組。就咁撳左鍵就攞一個，佢淨係正面可以撳嘅啫，右邊係撳唔到嘅。OK，咁今日呢條片差唔多就到呢度咯。咁我哋嘅進度有啲咩？整咗呢個流浪者基地，暫時用住先，一個細爐仔啦，裏面仲有啲銅咁樣，跟住仲有嗰個冶煉爐最大嘅熔爐啦。呢個係象牙模組最重要嘅熔爐之一啦。咁上面仲有嗰啲史萊姆鋼，今日收集得幾辛苦。仲有我哋今日最重要嘅其中一樣工匠站，呢個係最貴嘅東東我哋塔。然後我哋個基地大概就係咁樣用住先咯，跟住仲整咗個史萊姆鋼镐，同埋我哋嘅錘同埋呢個開角鏟。咁今集差唔多到呢度啦，拜拜。